我可以由細個我已經係好希望自己能夠幫人，到而家我真係可以做份工作，我係幫到人喎。哇！你嗰種即係嗰種幸福嘅感覺咧，係好難能可貴咯。雖然醫治鋪係一個夕陽行業，但係你話夕陽得嚟，其實佢有冇生存價值？我諗頭先你哋都聽到佢有佢哋嘅生存價值。我希望你哋新嘅一代亦都可以用正能量、正面啲去睇醫治鋪，希望更加多人去認識同埋支持。指責冇咩點聽過。第一印象可能好多嘢，但係我用唔着，神秘咯。可能係禁忌嚟嘅咯。個比較形式主義嘅行為嚟嘅，但係可能我上一代需要呢一樣嘢嘅，係可能係傳統嘅，的確係。通常做呢啲嘅祭祀嘅嘢，通常都係老人家做㗎啦。但係其實都喺我哋呢一代都冇乜所謂啦，都係做翻傳統嘅嘢嘅啫。我哋會幫先人做好一代代，咁就因為始終工作問題未必會直接有時間接，咁所以就會衍生有呢一種我哋後期幫你哋製作嘅呢啲衣包出現啦。以前係攞翻去接㗎，即係可能你哋有啲舊式少少嘅一啲跟公公婆婆喺屋企接嘅，就係呢啲今日呢字啦。咁而家呢一樣嘢就係新式嘅嘢，就係懶人包啦，可以講我哋叫懶人包啦，就會有呢啲出現啦。聽日重陽主要都係啲人落訂呢啲。啊，冇錯冇錯，嗱，見到上面紅色膠袋嗰啲咧，全部都係啲客訂定㗎啦。咁聽日過後就冇呢啲。係啊，跟住你會見到呢度吉啊。係啦，好似有啲仲有啲好長嗰啲嘴啦。好多人對於指責都淨係得片面嘅了解，依家等我哋行入 CAT 嘅世界，去睇下指責究竟係一個點樣嘅行業啦。如果你話我第一次整嘅，其實係接金銀，到而家都係接金銀。我每一日你基本你見到我接嘅金銀啦，最起碼最少都要接一條。咁樣大概我需要嘅時間一條嘅話，大概1800幾張啦。我需要嘅時間最快嗰時候，我要個半鐘頭啦，最快速度係不停手。可唔可以試一下？可以啊，你。咁樣係啦，嘗試將佢捲咗一個最細條，係啦，跟住咧用手指公咧將呢一個位呢個線位係啦，屈入去，壓入去，向裏邊越壓入啲，係啦。我又覺得有啲樣衰。唔緊要啊，第一次係咁樣噶嘛，已經好好噶啦，再試下第二個。睇阿 CAT 好似好輕鬆咁，但不過自己上咗手先發覺，想要接得靚，其實都係需要啲技巧嘅。係啦，呢個係好多人就認識嘅嘢，就係親人離世先至會行入醫治鋪嘅。以前經過啲醫治鋪咧，可能就會比較黑啊，比較暗啊。咁就會覺得好似有啲恐怖嘅形式，我唔知你哋嗰時候經過啲鋪咧，會唔會有啲咁嘅錯覺俾你哋啦？而家光猛好多啦，同埋陳列嘅嘢，你會覺得會見到係特別啲啦，精緻啲啦。所以佢哋會見到呢啲係甚至乎以前啲家長拖住嘅小朋友見到哇離遠已經拖住走啦，而家係啲小朋友會主動走入嚟去睇下嘅。
但係普通人俾人第一嘅感覺都係做白事多啦，即係除咗係白事之外，紅事我哋都係有做嘅，同埋有啲係屋企辦好事啦，即係我哋係結婚啊，會上頭會有龍鳳燭，跟住會係屋企有小朋友滿月啊，我哋有滿月去拜神，其實都會有呢啲好事做嘅。結婚啊，咁我哋會有一個俗稱叫交衣俾祖先，即係其實我哋係燒啲衣服啊、金銀首飾啊，咁知會屋企嘅祖先啊，屋企嚟緊幾多號啊，辦喜事啊，請佢哋去觀禮，其實都會有呢一樣嘢嘅，都會有呢個。而家嘅心態比以前會更加多元化，係啦，多元化色彩會更濃烈，所以唔好以後就係經過咁樣行入去望下，了解下。呢幾年咧，多咗養寵物嘅，中意釣魚嘅，有漁具，中意打羽毛球嘅。我哋見到紙紮行業嘅創新同埋變化。但不過我哋想知道紙紮究竟為阿 Cat 帶嚟咗啲乜嘢，可以等佢10年如一日咁經營住呢間紙紮鋪呢？其實真係會有勞損嘅，你見到手指呢啲骨係其實就變咗形㗎啦，已經因為要做埋副箭袋，其實已經嚴重到咧嗰時候係其實係嚴重係咁樣伸唔直嘅，而家係做完咗針灸，做完咗個治療咧，我係可以伸翻直隻手噶啦，但係你見到呢啲關節位就會有啲腫脹，好似啲類風濕咁樣。你可以有一份工作，你係有磨滅唔到你個熱誠，你做每日做嘅時候，你係好開心，你有嗰種憧憬，你會有嗰種激情，你依然係我做咁耐係冇撲熄到，甚至乎我扭親隻腳咧，我係做完手術。第二日我都已經要落鋪頭做嘢㗎啦，因為其實我係唔想錯過咗任何一個可以能夠幫人嘅機會，呢個係我由始至終個初心，呢個初心係到而家唔變過。我希望我係能夠做到我有一日唔做為止，呢個係我想要嘅嘢咯。過咗身嘅人已經過咗咯喎，但係我哋陽居嘅人每一日仲喺度呼吸緊，都會面對咗種種形形色色嘅唔同困難啊嘛。咁呢一樣嘢就係我哋真係要一關一關、一步一步咁樣去過，所以我哋就正如破地獄，每一塊瓦每一塊瓦咁破開佢，我哋就過呢啲難關啦。輪迴塵間的人揮之不能。冇邊幾行有呢個工種會有咁樣嘅感情喺裏邊咯，但係呢一行可以話俾你聽，有滿滿嘅人情味喺裏邊。